嗰個牛精開家點啊？佢又真係可憐啦，成個人都謝晒。咩事啊？張先生，宋小姐佢冇上到機喎，佢同鄭繼鳳走咗啦。咩話？小蘭冇上到機啊，同鄭繼鳳走咗。其實上門粥啲嘢咧唔係咁好食㗎，我一時間都諗唔到邊間好啲。你老豆唔會中意我唔係㗎，想同你分天橋底咧，佢都冇鬧過我。佢話只要我中意咧，佢就中意㗎，佢一定會接受我哋㗎。馬上叫人揾翻佢哋兩個翻嚟。不如今日去見爹哋啊！佢對我印象咁差。佢今日心情好好啊！今日見佢係最好不過㗎啦。佢唔識賭錢咧，都贏咗錢開喎。今日見佢啊！我諗都係遲啲至見佢啦。有冇錯啊？唔好啦，你都好攰啦，早啲唞。咁好啊，早唞。拜拜。拜拜。宋生要見你。你真係中意小蘭？你話中意佢啊？但係你知道小蘭佢有幾多？小蘭就唔係我正室生嘅，但係我自錫佢，你知唔知點解？我正室喺30幾歲嘅時候，已經心臟病死咗。嗰兩個大嘅女一樣有呢個心臟病嘅遺傳。醫生話過，佢哋兩個未必過得40。你幫我諗啊！我咁辛辛苦苦，今日先能夠建立呢個賭博嘅王國。如果我退休之後老咗之後，可能就淨係得到小蘭一粒腿，嚟承繼我嘅事業。所以我一定要揾個好出色嘅男人，我先能夠將阿小蘭交俾佢，將我生意交俾佢。唔怕講，你點睇都唔似我女婿。唔識字，結過婚冇事業，唔講話前途咯。咁我點放心將個小蘭交俾你？唉，仲係小蘭仲細啊，好多事情佢都唔識噶。佢以為同埋你一齊開心唔得，佢冇諗過前途。唔怕得罪講佢啊！你話你有乜嘢可以俾到小蘭？你知唔知道？如果我過咗身之後，小蘭就係全城至有錢嘅女人。如果佢同埋你一齊，就一無所有。但係佢未必開心。一個女人最大成就就係嫁一個好老公。我雖然好多嘢都唔及人，但我會好錫佢。我揾10蚊，我會俾9蚊佢使。我唔識字，我會學。我冇事業，我會發奮。我會盡我一切能力，令到小林幸福嘅。我要佢食最好、住最好、着最好。我知道點講都冇用。
你哋兩個都係大人嚟嘅，唔通我幫住你哋？宋生，你信我啊！小南同我一齊，佢會好開心㗎。放我開賭㗎，對你嚟講，我只好用一個老土嘅辦法同你賭一鋪。你贏咗，我俾小南跟你走；如果你輸咗，馬上喺我面前消失，以後唔好再見到小南。我係認真，冇其他辦法，就唯有聽天由命。點樣賭，由你話。擲色仔鬥大，擲色仔鬥大，願賭服輸。你擲先，我先。你親口應承，輸咗你就要消失。你又想騙我？你識賭錢嘅？你連小南你都呃埋？要做我女婿，就一定係一個有膽識嘅賭徒同埋有腦筋先可以打理我盤生意。你有呢個資格？到你。3條6，我又賺到3條6。即係平手，再擲我。今次你擲先。3條6啊！我又賺到3條6，我仲唔行運？啲運嚟啦！我足之得行運啊！又係3條6啊！哦，宋生，你賺到665啊！到我啦。你唔食煙仔㗎？哦，3條6，宋生，我擲到3條6啊！嗱，你講過㗎，願賭服輸啊，冇得抵賴㗎。小南啊，你爹哋話，如果我擲到3條6，佢可以俾我同你一齊㗎。爹哋，你唔會反對㗎嗬？好啊，你聽日就嚟我賭場返工，我俾個經理揾你做。對唔住，宋生，我唔會幫你手嘅。你又想點？我唔會去賭場幫你手。咁你又想要乜嘢啊？我淨係會幫李大友做嘢嘅啫。李大友邊個李大友？你寧願跟佢唔跟我？李大友救過我，我淨係同佢一個人賣命嘅啫。你而家俾間賭場我都唔會做。爹哋啊，你唔想要一個見利忘言嘅女婿㗎係咪？好啦，你哋點諗都好啦，不過一定要應承我一件事㗎，唔好咁快就結婚先，俾多啲時間大家了解一下。OK？
一幾六啊？加油！點啊？雞妹今日試跑點啊？係好嘢，唔幾六啊？喂，雞，唔食見你冇咁好笑容噶喎。哦，見雞妹今日咁 fit，咪開心咯。係咩？都啱嘅，全靠你啊！嘥你咁多時間同埋精神操嘢馬嚇。紀錄坐2望1有得跑，操多幾課啊，直頭輸下邊啊嘛，登哥啊嚇。係啊。分分鐘啊，贏晒 Ken 手添啊！大哥，啱收到料啦！藝冠學嗰邊咧就臨時變陣，就抽咗3隻馬，換另外3匹馬落去。你知唔知換邊幾隻啊？大夢想家、夢想成真同埋隻同埋隻乜嘢你講啊？發夢王啦，仲俾鄭家龍騎添。喂，做咩唔食嘢啊？攤凍做冷盤咩？喂，登哥，而家話俾你聽添。咩啊？阿雞呢排風騷咗好多啊！佢同翻小蘭拍拖啊！發夢王同雞會起碼爭半班，佢哋揾鄭雞龍騎，我哋得個摩利斯，人又輸馬又輸。還好，你仲清醒曉講呢句説話。喂，而家咩事啫？佢哋有鄭雞龍有發夢王點啫？我哋有運啊嘛！真㗎喎，嗱，我就快同阿玲結婚啦，行緊運啦，係咪？阿雞啊仲厲害，連個賭王搞掂啊，即係行晒大運啊！嗰兩個加埋啊，淨係運都贏晒。桃花運你兩個贏晒啦！正所謂情場得意，賭場咩意咧？嗰個字我唔好意思講。你樂觀啲會死嘅咩？情場得意，賭場更加得意啊！啊！呢邊啦，好啊。乜今日咁遲啊？係有啲事。洪哥，點啊？今日係咪飲開礦泉水啊？攞支礦泉水嚟啊！係咧，深哥龍哥，今個禮拜六有冇咩 tips 啊？關照下細佬啊！哦，發夢王，大夢想家，夢想成真鐵角。如果想贏嘅，瞓個身落去，冇得輸嘅。睇佢咯喎。你聽到睇到啦，睇個衰樣招積到點，冇辦法啦，事實擺喺眼前係咁。加油！我一定要幫你贏呢場球馬。好，聽到未啊？俾心機啲啊！走啦！聽你擺，走嘛！爹哋擺，跑啲啊出生，咪拍咗你！嚇！森哥，隻馬好辣喎！我入咗行咁多年啊，最靚就發夢王噶啦，點跑都唔輸得噶啦！叻你大友啊，上次啊，好命咪揀你好馬啦！今次咧就俾隻馬打翻死自己啊！李生，做乜鎖埋門咁嚴重啊？我已經同翻宋小蘭一齊。喂，我以為咩嘢事添，要鎖埋門同我晒嘢喎！哎呀，真係隨褲放屁！宋啟邦叫我到場幫佢手，俾個經理我做我都唔去。係咩？咁冇威？我要留翻喺馬場幫你大有手，其他人我可以唔理，但係你大友我一定要幫，因為佢對我有恩。如果唔係佢，我已經死咗幾次啦。老豆，呢次一定要幫我。我想你叫阿龍拉隻發夢王，唔好俾佢去馬。你想要咩着數？你講。嗱，你今次講嘢咧有文路啲，不過我同你講嘢咧就冇計傾嘅。你當做生意啊！你要乜嘢？發夢王啊，冇可能輸㗎！我贏咗發夢王以後咧，我發大達㗎。
你有咩俾到我啊？嚇！呢單嘢我唔會講。如果你哋驚嘅就退出，唔好似翳契爺咁翳我，知唔知啊？你想我點啊，老豆？冇咩想點，你大有想做馬場皇帝咩？佢根本就妄想，佢何德何能啊？佢絕對可以㗎。你喺馬圈長大，你知馬圈咩嘢事噶嘛？就算佢哋大有今日贏咗馬，攞晒銀冠啲馬，佢又死快啲嘅。如果你同佢好嘅，你不如等佢輸快啲，等佢做乞衣，等佢踎街，好過馬場俾人整死啊！知唔知啊？你當買一次仗俾你大友啊！如果佢統一咗馬場，佢一定要着數俾翻你。我唔稀罕，我唔想揾呢啲咁嘅老細，知唔知啊？佢咁嘅傻嘅癲嘅。如果你跟住佢啊，你冇好死嘅。唔好話老豆唔教精你啊！嗱，你以後咧乖乖地跟住宋啟邦揾食，知唔知啊？走啦，冇嘢好講噶啦。喂，即係擺。啊，醒醒目目 keep 住咁唞啊，馬王都有得你做啊，唔係一針白線。誒，落嚟慢行先啦，誒。隻馬 fit 啦。跑啊跑得，都係撳住啲死人嚟啊！誒，拖翻馬房先啊。咦，老豆咧？我話雞咯，叫咗森哥入寫字樓傾嘢喎。我大佬揾老豆，咩料啊？係，好嘛？畜生！你冇腦㗎！你知唔知你咁幫啲人嚟害大友啊？喂，如果你有靈嘅，放手啊！唔好贏！放手！你發咩癲啊？你再掂我隻馬，撲你撲到你釘牌啊！你兩個輸眼嘅，攬住一齊瞓街啊！神神化化嘅黐線！幫你收窄少少好唔好啊，小姐？小姐好唔好啊？好唔好啊？是但啦。係誒條褲同我放長寸半到啦，係寸半啱噶啦，係。先生，我禮服短咗喎，不如幫佢放長佢啊，好唔好啊？放長幾多啊？大概寸半。唔得，寸半唔得，要3寸，係3寸啱噶啦，冇錯。條褲你好窄喎，幫你放翻闊佢啊。闊幾多到啊？大概要2寸到。2寸啊，2寸唔得啊，半寸得噶啦，係。先生，不過新郎禮服都做得好 fit 身嘅。小姐，新郎咧就唔係我，係我個仔，佢就好忙嘅，去廁所都唔得閒嘅，所以我咧嚟替佢試身嘅。哇！喂，呢度差唔多搞掂噶啦喎，玲。喂，唔係講笑係嘛？呢兩對嘢咁襯嘅，大友仔見到肯定好高興。擺埋啲嘢先。阿玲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大友仔啊，一直都好恨有我自己嘅家嘅。喂，佢21歲嗰年啊，佢生日啊，你估佢許過咩願先？佢話佢好恨有我自己嘅家，佢好恨結婚。佢傻嘅，21歲結咩婚啫？係咪先？但係咁啊，佢次次拍拖都係認真到不得了㗎，啲女仔衰㗎咋。不過咁啊叫做好彩喎，我又覺得呢隻天有眼，咪等到而家咁耐，結果等到一個好似你咁好嘅女仔。嗱，個大友仔啊，同你結咗婚之後啊，佢肯定咧就當我老婆係寶喎，當我老豆係草㗎咋。到時啦，如果佢唔理我，你千祈要理我喎，你知唔知啊？做咩啫？大友仔忙埋呢2日啫嘛，佢肯定當你係寶。
做咩啊？喂，做咩事啊你？冇飲酒，冇飲酒，千祈唔好飲酒。嗱，你口乾係咪？OK，我哋買咗好多嘢嚟飲嘅。唉，又有菊花茶，唉，又有檸檬茶。嚟坐低，嚟任你飲。喂，唔好飲啦，唔好飲酒。我要飲酒啊！你唔飲得酒㗎，你好易醉㗎，阿玲。我好驚啊！我驚好似前咁，我有餘金，我唔會同大哥結得成婚㗎。唔會嘅，一定唔會嘅。由註冊到而家，我同大哥都好似未見過面咁，所有嘢全部得我自己搞，好似一廂情願。我好驚啊！我好驚後日結婚大哥唔會出現啊！我好驚啊！你聽住，坐低先。我頭先都話咯，大有仔黃埋呢2日啫嘛，係咪？你唔好亂諗得㗎。唉，嗱，唔好再喊啦，飲嘢係嘛？嗱，慢慢飲。真？喂，唔好飲酒。嗱，喂，我怕你飲咗之後發癲啊！我嗌住要走啊，好似上次咁啊！阿玲唔好喊，點解仲要喊啫？係咪先？你過幾日啊，就係個大好日。喂，阿玲啊，我1個鐘頭得閒啦，出嚟啊！好啊！咁你就落嚟等啦，拜拜。唔使講啦，大有仔啦，咁開心。我要過去啊！我隻眼咧腫唔腫啊？嚇！係喎，有啲腫喎。係啊，死啦！幫我攞啲茶包出嚟啊！嚇，我浸一浸啲茶包得㗎啦，我發燒腫㗎啦。要茶包啊？係茶包。得。喂，嗱，你唔好飲酒喎。唔飲啊！死啦！好大陣酒味啊！點啊？有冇事啊？我冇事。我哋去邊啊？聽日6場馬，發夢王會出賽。哦，酒席嗰啲我訂咗㗎啦，其實話要擺50圍喎。間屋嘅裝修咧都搞掂晒啦，仲爭牆身㗎咋。仲有啊，啲貼我都拍得七七八八，結婚禮服啊啲全部搞掂晒㗎啦。結婚戒指咧，我訂咗對情侶裝啊。如果你唔中意嘅話咧，可以換款㗎喎。得㗎啦，你搞掂晒佢啊。哦。長馬點啊？陣間發夢王同雞糊會一齊試站。我幫你求咗個符啊，保你平安嘅。我幫你掛起佢好嘛？好啊。玲啊，去睇試集好唔好啊？好，你中意啊？記住我頭先講啊，喺200俾一俾佢，跟住收翻住，唔好跑散㗎。OK。當正今次係比賽，一定贏發夢王啊！
好嚟搓定先，驚唔夠贏啊！嗱，先人同你賭鋪，讓2秒，細啲玩一鋪，1嚿啊！你嗰嚿嘢留翻嚟執藥啦。你輸咗呢鋪啊，留得個頭啊，手腳都留唔低噶啦。諗下。我輸得阿雞哥，唔使揾我傾偈啦。喂，點啊？有冇諗住加碼啊嘛？嚇？入閘。喂，雞會點啊？你好。你睇咩㗎？馬就有靈性，知道邊啲咧就好人，邊啲係衰人。而家就唔肯入閘啦。借發夢王好 fit 啊，乜嘢？嗬？冇嘢。嚟啦，試閘啦！啊！隻雞好 fit 喎，隻雞喎，啱啱平紀錄啊！喂，你娶到佢做老婆真係夠眼光咪得，又大方啦，又好心地。唔好擔心啦，發夢王咁勁，佢一定贏緊㗎。Good boy 。乜你哋唔想發夢王贏咩？發夢王咪我哋㗎？點解你哋好似咁唔開心嘅？梗係唔開心啦！你係咪傻㗎？發夢王啊，係你老公破產嗰陣時，俾倪冠學一手立咗去㗎。佢聽日出呢隻馬咧，就打我哋啲馬。如果一個唔小心輸咗咧，你老公成個身家俾晒佢㗎啦。你仲喺度拍手嚇扮天真啊？你咪黐㗎！喂，使唔使咁大聲啊？嗱，我話俾你聽啦，女人咧唔知嘅嘢就要問，如果唔夠膽問咧，即係企埋一邊收聲。你收聲啊真啊！呢個嫂嚟㗎，鬧得就鬧。阿嫂係點啫？嚇，佢丟晒我哋個面㗎喎，佢做錯咗嘛，唔話得㗎嚇。喂，你前世冇撚掟口啊？你唔想輸啊？你就操隻馬。我唔出屎你賴地硬，揾啲女人嚟出氣，你係咪男人嚟㗎？我咩唔係男人啊嚇？話操就操，話贏就贏啊！咁叻你操佢出嚟啊！贏俾佢睇啊！我而家冇操隻馬咩？隻馬唔 fit 啊！隻馬唔夠人時間好啫嘛。咁咪即係輸。你唔好嘈啦，靜啲好唔好啊？對唔住啊，我夠鐘做飛，我走先啦。阿玲，你啊嗱，走埋啦，噏得你就噏。咁點啊？係佢錯啊嘛，我錯啊而家。
拎。做咩啊？入翻去嚟。冇啦，我要做 facial 啊！我趕住做 facial 咧，我俾咗錢嘅，唔好嘥錢啊嘛！咪咁傻啦，入翻去啦你。冇啦，我冇嘢㗎，我真係冇嘢㗎喎。你翻入去啦。唔得，你真係冇嘢啊嘛？咁好，我扯俾電話你，唔好喊咯。你有冇搞錯啊？個女仔嚟㗎，你咁大聲話人哋，你唔俾面我啊？你俾面大友啊？女仔點知佢錯咗係要話佢㗎啦嘛？嗰我老婆嚟㗎，你開口白痴埋口白痴。對唔住，我今日心情唔靚，不過咧，我話心有嗰句，口講嗰句嘅啫。我覺得佢咧配你唔起嘅。你有冇搞錯啊？嗰個話晒咧嫂嚟㗎啦，你咁樣講嘢。數咩啊？佢後日啊結婚結唔結得成啊成問題啦。一定結得成嘅。我話娶佢就娶佢。你樣樣都好啊，有樣嘢就唔好啊。唔係生死關頭咧，就唔係講結婚啊生仔嗰啲嘢嘅。你唔好忘記啊！上次你輸咗啊嘛，老婆都娶唔到啊！我集咗把衰口啊！呢次輸硬嘅咩？我就話輸硬。如果贏出嚟啊，我殺個頭俾你當凳坐。如果輸咗冇屎忽坐你個頭啊！諗下贏得唔得啊？得一個辦法，做古惑馬毒發夢王啊！咩話？呢啲説話你講得出聲嘅，咪人嚟？呢場馬實在太重要啦，對唔住都做一次㗎啦。就算我哋唔毒發夢王啊，都起碼要同佢落刀釘同塞鼻哥。咩話？咁折墮嘅嘢你諗得出嚟嘅？如果我林德亨做呢啲嘢啊，我發咗好耐啦，唔使霉到今時今日啦。有我問你，以後嗰晚場係咪搞呢啲嘢？如果係嘅，唔好預我唔玩。唔得，一定要玩落去。如果輸咗呢場馬，我哋全部都打回原形。打回原形咪打回原形咯！啊，成個馬場污糟邋遢啦，要我哋同佢同流合污啊！我唔做㗎，我最多翻開耕田嘅啫。而家輸身家嘅係大友，唔係你啊！怕輸咪唔好玩咯。唔得，我哋一定要玩落去。我哋贏咗呢場馬，我哋仲要玩場大亨。最多我哋做咗呢場馬，我哋以後唔做嘅啫。你唔好忘記啊！我哋成班人翻身啊，都係靠發夢王㗎咋，你知唔知啊？啊，仲有發夢王，如果聽日贏咗出嚟啊，三冠馬王啊！你咁樣對佢啊，有冇義氣啊？你黐線㗎！你而家同隻畜生講義氣咩啊？同個畜生講義氣啊，好過同你嘅禽獸講義氣啊！你講咩啊？咩啊？你係禽獸就冇義氣啦！你再講一次！你係禽獸冇義氣！我嘈啊！總之唔做呢場馬，我哋就輸梗啦。而家我問你，你係咪要毒發夢王？係嘅，你話俾佢聽。我而家去毒佢。黐線！你個個都黐線㗎，全世界黐晒線㗎啦！啲嘢搞成點啊？喂，你哋有冇搞錯啊？叫你幾多次啲人唔好周圍亂擺入倉啊嘛，整污糟咗邊個要啫？個倉執到滿晒啦！執，你幫我諗掂佢啦。啊係啊，個波波池點啊？700啦。778擺就嚟開張啊！你即刻幫我起貨啊！錢小姐啊，呢個位係咪裝翻鏡啊？我幾時叫你喺呢度裝鏡啫？油油咪得咯。即係你三話啲蠟都要裝鏡嘅喎。裝佢死人頭，而家我揸主意，我話油油就油油。咁你同阿李生解釋喎。死佢去啦！又要出錢又要做到隻狗咁，次次都係咁同我。哎，錢小姐，唔好再纏啦，纏到我頭痛啊！錢錢，你走嚟呢度做乜嘢啊？做乜成面紅晒？你咁走嚟啊？好心你啦，後日結婚啊，仲有好多嘢要做噶嘛。出邊裝修得好靚啊！咩事啊？你真係本事啊！可以幫大友哥搞到咁犀利，你好叻啊！哎呀，我唔該你走啊走啊！我有好多嘢要做嘅，你唔好阻住我。你大友子，你幫佢搞結婚啲嘢㗎，唔該你翻去啦嚇！我走㗎啦，我特登嚟同你講聲拜拜㗎，我要飛㗎啦！你個傻妹啊！你飲醉酒啊嚇嚇！我同你食嘢啦。阿錢小姐啊，呢度唔係有翻白色。唔睇住啊！等我翻嚟先再傾啊！你等我翻嚟喎，唔好走住啊！哦。佢唔走喺度
行啦，記住等我翻嚟啊！你飲咗好多啊？食咩啊？兩份西冷扒，俾兩杯啤酒喎。仲飲咩啫？你幾渴飲水啦？我想飲啊！兩杯咖啡。我嫁啦，我大人嚟㗎，飲杯酒都唔得啊！一杯啤酒，加多啲冰啊！加多啲冰啊，明明。我要飛啦！飛咩啫？你係咪結婚啊？仲搞嘢？你而家當細路仔玩泥沙？你嗰陣同大阿哥結婚咧，佢有冇同你一齊去睇婚紗啊？有冇同你一齊訂戒指？去訂酒席啊嚇！近時啲嘢我唔記得晒啦，我而家淨係知道佢就嚟係你老公，仲有2日就係啦。我同佢都唔知結婚嘅，我一啲都唔襯佢，我冇用啊，我幫佢唔到。你噏乜嘢啊？如果好似你咁講法啊，個 boss 就要娶秘書，醫生就要娶護士咯嚇！只有你一個最親大阿哥㗎咋，你可以幫佢，可以幫佢發達啊！我唔可以，我永遠都係陀衰家，我永遠都係理佢，我冇資格，我永遠冇資格㗎，我只可以做配角，我唔可以做主角㗎。你唔好咁啦，你唔好咁啦，你冷靜啲好冇？我好辛苦啊，真係好辛苦啊！你冷靜啲啦，你唔好咁樣啦。我好辛苦啊！俾多杯啤酒我啊！俾多杯我添啦。你生等我嚟得啦。唔使啊，等我洗得啦，你行開啊。係喎，聽日出賽啦喎，有冇信心啊？好，叻仔，俾啲信心自己，乜都唔使怕，你一定會贏嘅。誒，咁晏就嚟睇下隻雞會食唔食得出噶嘛？誒，唔好掂啊！馬王嚟噶，你點解佢一條毛你冚副身家都唔夠？我想同我老友講，我後日結婚啫。老友，我就快做老襯啦喎，點恭喜我啊！啊！收到，多謝晒。我都祝你成為3冠馬王。拜拜。傻咗啊！真係發掘。喂，李大友，你點做人老公㗎？你有冇當阿玲係你老婆啊？後日就結婚啦，你都唔理下佢。點解你次次都中意將啲賭錢啊、賽馬點樣搞埋一齊做嘅啫？咁樣好玩好過癮咩？你知唔知女人頂你唔順㗎？次次都係咁樣。你自己癲就好啦，唔好搞到啲女人癲晒啊！喂，你而家鬧完未啊？我驚好煩㗎啦。煩你個死人頭啊！阿玲就嚟走啦，如果你仲想要翻個老婆咧，你即刻撲嚟碼頭啦，東區碼頭啊！家 Sir 喺邊啊？未到嘅，就到啦。家 Sir 喺大西洋㗎，夠遠啦，啱晒你啊！
船到啦。咩啊？俾翻個老婆你啊！好好地對人啦，唔好再賭啦，冇女人頂得你順㗎。我以前最憎你咁笑嘅，而家都係啊！嗰陣時我嫁你，我發晒癲，我以為我有問題嘅，原來個問題喺你度。你點出嚟做咩喎？做乜嘢啊？你想坐船走啊？唔走得唔得？咁啊，咁同我一齊走好唔好？冇啊，唔可以㗎，我等唔到車咋，我唔望你啊！Sorry 啊，你係我唔啱，我成日掛住做嘢。唔係啊，唔關你事㗎，係我唔好啫，我冇用，我好蠢啊！咩蠢啫？咩冇用啫？唔好咁樣講嘢啦。係，今日喺茶樓度，燈哥係心情唔係咁好，所以個。我哋一定結唔成婚㗎，就算結得成婚，我知你遲早都唔會要我㗎。你而家講咩啫，阿玲？你放心啦，完全冇事發生過喎。係，我呢排好忙，因為我搞嗰場馬，你搞大有天地啊，所以我冇時間陪你。唔係啊，我知我明㗎，我明㗎，我真係明㗎。我知你中意我，但係未到結婚嗰種啊。我哋除咗嗰次一齊攬住條頸跟上個山頂攬過之外，你到而家錫都未錫過我，攬都未攬過我。我唔係嗰種人嚟㗎嘛。我拒絕話我拒絕啦，我唔係講鹹濕嗰種啊。我都唔覺得你中意我嘅，點解要結婚啫？我可以對住你一世啊，但係你唔可以對住我一世啊！唔好勉強你自己啦。你點啊？等咗好多酒嚟啊！嘔啊，嘔晒佢舒服啲啊！點啊？好啲未啊？要唔要再嘔啊？點啊？舒服啲未啊？我永遠都係咁噶，做啲唔應該做嘅嘢，我永遠都係咁噶，成世都係咁。唔好咁啦，你做得好好，你啱，你冇錯嚇，你做得好好。